佢仲話聲稱咧可以擋到10級颱風喎。咁輕係咪真係擋到風㗎？我有啲懷疑喎。講完優點啦，係時候講缺點啦。呢架賽卡，正所謂夏天除咗會為大地帶來美腿之外咧，更加會成日會帶來雨水啦。咁所以咧夏天咧出街咧好多時候都需要帶遮。咁所以一把好嘅遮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喺網上面見到一把遮咧就威咯。佢除咗好似我之前嗰條片所介紹嗰把遮咧有一種潑水功能之外咧，佢仲話聲稱咧可以擋到10級颱風喎。今日咧就據聞話啲陣風都幾勁，咁所以咧就想試一下究竟呢把遮係咪真係佢講嘅咁把炮？咁我未開過嘅，循例都要開一開睇下究竟佢入邊係咩料啊！嗱，咁啊外表咧，哇其實望起上嚟好似好大碌啦，拎起上嚟其實都幾輕嘅喎。咁輕係咪真係擋到風㗎？我有啲懷疑喎。哇，好細把㗎！咁啊以前嘅遮咧，我只要大力一向下揮咧，佢就會反嘅。咁經過最初步嘅測試咧。咁而家就係真正出去測試下究竟佢嘅潑水能力，同埋究竟佢擋風能力有幾咁勁啦。Let's go！好啦，剛才大家都見到我測試咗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想講一講我用完之後嘅感受啊。咁啊，先講佢嘅優點啦。咁我覺得佢咧，佢真係比其他遮輕少少嘅。咁點解佢會輕啲咧？咁我估可能原因就因為佢得6支骨啦，比起傳統嘅遮有8支骨，呢啲真係會輕啲嘅。咁第二嘅優點咧，就係大家會見到咧，啱啱我試嘅時候咧，都用得好大力下嘅，的確用得幾多力先至可以整得反把遮。佢話10級颱風擋到，咁啊當然係作大啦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一般我哋喺街度咧所遇到嘅風咧，佢都擋到嘅。至於第3個優點咧，佢呢度咧有個貼心嘅設計，就係佢係可以拉鏈嘅，佢本身就係咁樣啦。咁當你用完之後，可能你收得唔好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拉開，然後呢度個入口咪大啲嘅。咁就可以比較容易將把遮收翻入去啦。最後一個優點咧，就係一般嘅遮呢度咪會突出嚟嘅。好多人咧都係一路擔遮都唔睇，就咁向前行嘅。我懷疑佢哋翻到屋企咧，全部都插住一個眼球咁，即係成日都俾嗰啲遮篤到，好猛噶。咁而呢個就算篤到都唔痛咯，佢啲回彈嘅，就算整到人都真係唔痛噶，亦都唔怕整親自己。講完優點啦，係時候講缺點啦。首先把遮的確係唔平啦。咁第二個缺點，大家見到啱啱我測試嘅時候想潑水咧，佢話有潑水功能啊嘛，但係咧啲水潑極咧都係有好多呢啲小點嘅。咁我之前有講過潑水遮好處咧，就係可以潑完水之後即刻收翻，唔使驚唔記得咗拎走啦。咁所以呢個就有咁樣嘅隱憂啦，特登嘥時間去風乾，可能唔記得拎走。第3個缺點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咧可能鏡頭唔係好過，佢遮嗰個位置其實係比一般嘅縮骨遮再細少少噶。仲有一個缺點就可能我之前嗰把遮我慣咗咧，一撳佢會彈開，再一撳佢就會收起。而呢把遮係唔識得一撳收起嘅，咁所以呢個可能對其他人嚟講唔係缺點，但對我嚟講係缺點啦。咁啊，一般嘅陣風咧係頂到嘅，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不過不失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買一把長用嘅遮咧，咁我推薦大家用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方便啊之類嘅咧，就一般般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咗，去翻呢個影片嘅說明欄就有購買連結俾大家。今次條片嚟到呢度，再見。你哋有冇試過咁期待落雨啊？有，好期待，最好落大啲，咁啊唔使返工返學啦，咁啊最好啦。不過咧，唔夠大嘅話咧就唔合格，就最好咪鬼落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話？